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。咁我係 Andy， 我係 Rex。咁咧就好高興啦。咁啊，我哋再有機會咧係同大家咧分享下咧呢個新系列 PMC Prophecy 嘅喇叭。咁我見到呢個系列喇叭咧，其實佢有4隻噶嘛。咁其實佢4隻咧個闊度咧都唔係好闊嘅啫，大概都係咁窄身嘅。咁我覺得咧就真係好啱香港嗰個環境去用嘅。咁同時間咧，我又留意到啲嘢喎 ，Rex。咁我見到咧，佢4隻款咧都係咧係夾雜咗有黑色嘅一個帳板同埋個木色嘅雙身嘅。咁而呢個黑色帳板咧入邊咧就即係我主要就裝咗啲單元喺度啦。咁其實我見到佢咧又有啲凹凸位啊、成啊咁樣。咁啊，成個樣子咧都係即係好似好新穎咁樣，好有科技咁樣喺入邊。究竟入邊有啲咩特別嘢咧嚇？其實有啲技術含量喺裏邊嘅。咁剛才都講過啦，黑色部分啦，其實黑色部分咧就係有一個前帳板啦，同埋一個導波器喺上面嘅，包括咗如果型號裏邊有高音啦同中音都有導波器嘅。如果型號咧就係高音有導波器啦。咁呢個安裝之前咧，呢個一體嘅導波器同埋呢個前帳板一體化嘅。咁佢未安裝之前咧就係單元咧就係喺後邊用螺絲嚟鑲緊。咁鑲緊之後啦，咁你就可以成組嘅呢個導波器同埋個前帳板一齊安落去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比較一個新嘅設計啦，相對起舊即係以前個型號嚟講咧，你會呢個型號你見唔到任何螺絲喺度嘅。咁因為螺絲係後邊嚟嘅，就唔係前邊嚟嘅。所以就會係成個感覺又時尚啲啦。咁同埋頭先咧 Rex 我哋去聽嘅時候咧，因為咧我哋都有交換下啲位置嘅，你又有試過坐中間啦，又試過坐側邊啦，咁我又試過係一樣咁嘅情況啦。咁當我坐側邊嘅時候咧，我又聽到咧成個音場嘅感覺咧，特別聽人聲嘅時候咧，一樣咧都係聽翻咧好似喺中間嘅感覺，就冇話特別偏咗左或者偏右。咁啊，成個感覺咧，就算我係唔係坐正喺中間嗰個位咧，都係可以聽到即係成個音樂所表達嗰個感覺嘅。咁其實呢一樣嘢咧，點解會可以做到嘅咧嚇？係啊，呢個同個前帳板同埋嗰個導波器嘅功能有關係嘅。咁其實大家會見到啦，呢個高音上邊咧，除咗個導波器之外咧，周邊有個號角啦，亦加強咗擴散嗰個角度啦。咁而中音呢個咧就比較特別啲啦。大家見到呢度凹凸啦，咁佢有深同淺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幫助咗個指向性強嘅。咁即係話你嗰個立體感會比較強啦。咁第二樣咧就比較淺啲嗰個咧就係加強咗個擴散度嘅。咁再做咗呢個效果之後咧，你坐側邊嘅話咧，聽個聲音咧都有啲立體嘅感覺。咁有啲喇叭可能咧坐中間啊，非常之即係立體啦，側邊可能淨係聽見左邊喇叭出聲啦。而呢個做法咧就個效果就大家都感受到啦。中間好立體，側邊都聽到個音場嘅效果嘅。原來係咁樣嘅。咁啊 Rex，另外咧我見到今次咧呢個系列咧就2隻顏色啦嚇。咁應該我身邊呢一隻咧應該係 Walnut 啦，係咪？咁而側邊呢2隻咧就好似即係啲紋咧就好明顯嘅。咁我又覺得幾靚嘅。其實係咩顏色嚟嘅呢隻？呢個係橡木嚟嘅。咁其實 PMC 廠咧就今次係第一次用呢個橡木嚟做一個即係標準顏色啦。咁我自己相當中意嘅。咁我感覺上咧就比較年輕啲啦，同埋時尚少少啦。咁同埋有少少歐陸風啦。係咯，即係有啲即係有少少歐陸嗰個感覺。咁我覺得都配翻個家居咧，即係配搭咧，應該都幾容易去配搭，同埋即係個感覺幾醒神㗎嚇。冇錯啊。咁所以就如果大家有興趣睇下個唔同顏色嘅話咧，歡迎到新漢啦。係咯，可以約我哋啦，上嚟順便試埋個喇叭啦嚇。咁今日咧我哋嘅介紹咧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介紹呢對喇叭，仲有啲其他咩嘢。咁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咁記得 follow 埋我哋 IG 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好，再見。拜拜。